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點樣處理呢個鹹酸菜。咁呢個鹹酸菜咧買翻嚟咧，因為唔知道佢嗰個鹹嘅程度，所以咧第一時間我哋要試一試佢嗰個味先。咁我覺得佢呢個鹹度都唔係太鹹，咁我就浸佢5分鐘。咁我哋仲要俾少少鹽落去嘅。咁點解要俾鹽落去浸呢？一嚟可以去個噏味，二嚟咧可以令呢個鹹酸菜快速變淡嘅。因為鹹酸菜裏邊咧高濃度嘅鹽分會快速流向低濃度鹽分嘅淡鹽水。我就已經浸咗佢5分鐘啦。咁你唔肯定佢咧係咪啱味咧，你就最好試一試。我覺得呢個鹹度都啱，因為佢呢隻鹹酸菜唔係好鹹。咁呢個鹹酸菜咧唔好浸得太淡，亦都唔好過鹹。咁你試完味都係覺得佢鹹咧，你可以再浸多佢幾分鐘嘅。呢啲鹹酸菜嘅葉咧就攤開佢洗乾淨，因為驚佢裏邊藏咗啲沙。咁呢個鹹酸菜嘅心咧係可以食嘅，咁呢個腦嘅纖維咧要搣走佢。咁呢個葉咧，腦嘅纖維咧都係要切走。咁呢鹹酸菜切嘅形狀咧，就睇下你炆乜嘢。咁我今次炆排骨，所以咧我就唔會切得太細嘅。咁呢個鹹酸菜咧，我哋就白鑊炒一炒，唔好落油，俾幾片薑啦。咁炒到鹹酸菜咧，嗰啲水分乾咗，咁我哋俾翻少少油。熄火，俾翻少少糖落去，調一調個味。咁樣處理完嘅鹹酸菜咧，你就可以攞嚟炒餸啊，煮其他菜都 OK 㗎喇。